年11月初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去咗一次東北北海道10日之旅。呢一日呢，我哋就去北海道嘅登別。我哋就係俾地獄谷吸引咗嚟呢度，順便行下山，睇埋其他嘅溫泉口。另外呢，我哋就去探下呢一間有好多隻溫泉水可以浸嘅第一龍溫泉旅館。依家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呢一日嘅旅程啊！首先要介紹一下登別市喺邊度先。登別市呢，就係北海道嘅西南面，屬於道央地區，係北海道嘅中心地帶。我哋其實喺函本出發去登別嘅，我哋坐呢個新幹線特急北斗7號，行程係需要大約2個半鐘頭噶。駕車車廂都算舒服，好處有行李架，大型行李都可以帶埋上去嘛。到咗呢個登別站啦。不過我哋仲要坐多一程巴士呢，先至可以去到呢個酒店噶。好彩呢個巴士站呢，就喺呢個 JR 站隔籬嘅啫，但係呢個巴士呢，就唔收 IC 卡嘅。15分鐘就到咗我哋酒店啦，放低晒行李喺呢個酒店，就即刻去行呢個地獄谷啦。登別呢一度呢，有好多鬼神嘅 figures 嘅，咁至於點解咁多嘅，其中有好多古仔嘅，咁我就唔一一去講啦。喺呢一度行上去呢，就係一個展望台嚟嘅。我哋間酒店就喺呢一度，行過地獄谷呢，只係幾分鐘嘅啫。由呢一度行過去就係地獄谷最好睇嗰段路啦。地獄谷呢係一個破火山口，火山口下面呢依然係仲有好多活動噶。但係上一次係幾時爆發，就係耐到記錄都冇講咯。呢一個位呢，就打卡位嚟嘅。大家都喺度影相噶啦，我哋都唔例外，幾行。相傳呢度嘅泉水呢，就醫好咗唔知邊個嘅眼疾，所以呢，就放咗個神社仔喺度呢，俾人參拜啦。呢一個地獄谷呢，就係日和火山噴發而成嘅，沿住個山谷呢，就見到好多溫泉口同埋噴氣口。因為呢度嘅環境呢，就非常之詭異，所以呢，就叫做地獄谷啦。呢一個呢係間歇池，即係話呢個池嘅大細同埋水位呢係會隨住環境而改變嘅。泉水就會隨住三途村流去周圍嘅地方啦。呢一啲呢就係地獄谷不斷湧出嚟嘅溫泉水，供應附近所有嘅溫泉酒店噶。你今晚浸嗰啲可能就係呢啲嚟噶啦。行完地獄谷可以行埋呢一條行山路，呢一條叫做自然探勝路，係向住呢個大湯沼嘅方向噶。呢一條路冬天嘅時候呢係會關閉噶，所以唔係幾時都有得行噶。行呢一段路呢就唔難嘅，多數都係平路嚟啫。咁當然有少少樓梯啦，不過如果你平時係有做運動嘅話呢，就應該應付到噶啦。嚟到呢個大湯沼展望台啦，由呢度望落去呢，就可以睇到成個大湯沼嘅溫泉口啦。除咗呢個大湯沼之外呢，隔籬仲有一個叫做奧之湯，我哋行落去睇下。呢啲泉口嘅顏色呢，真係藍得幾正噶喎。我哋再近距離睇下呢個大湯沼。又真係幾大個噃，仲有泡泡添。呢啲泉水都有攝氏70至80度噶。之後跟住去呢一個天然竹湯呢，好好玩噶，有得洗腳浸腳啊嘛。跟住呢個牌行落去呢，行大約5至10分鐘就到噶啦。見唔見啊？啲人喺度浸腳啦。等我又試下浸下隻腳先。回程返酒店途中呢，就見到呢個親子像。呢件嘢呢，夜晚見到都幾驚。成個圈呢，我哋就用咗2個鐘頭嘅時間呢，就行晒啦。行完之後就係時候食晏啦。酒店對住嗰條溫泉街呢，有間出名嘅拉麵店，叫做鹽摩軒。佢主打嘅就係超辣嘅拉麵。呢位呢，就係主理呢度嘅老闆啦。
呢碗嘢個樣好似好堅咁喎，我呢就唔食得辣嘅，不過我個 friend 呢就好 enjoy 啦。你哋都可以嚟試下噶。我都係食翻我嗰個鹽味拉麵啦，鹽味拉麵喺北海道都好出名嘅，加埋呢個餃子呢就啱啱好啦。食完拉麵之後呢，就剛剛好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我哋今次呢係 book 咗呢個第一龍溫泉酒店，呢一間旅館呢都好耐歷史噶啦，佢呢就係一間中價位嘅酒店嚟嘅。我哋呢就 book 咗2間房，每人每晚呢大約係26,500 yen， 一泊2食。行入去呢就係大堂 check in 嘅地方啦。呢度啲 staff 呢識講英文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。一眼望落去真係好大啊！最遠嘅呢度呢有一個食甜品嘅 corner， 我哋都算面態啦，食完拉麵仲可以食成個 parfait， 個個都咁鬼靚，仲有叫其他嘢食，所以話呢，女人係有一個特別嘅胃嚟食甜品噶嘛。好啦，依家呢，我哋就攞咗鎖匙，我哋就去開箱我哋今晚間房啦。一入到去呢，就係玄關嘅位置，裏邊呢，就係傳統嘅日式榻榻米房間，都好簡潔新淨。望下個窗口係睇咩景先？哦，原來對住溫泉街嘅。呢間房呢有26平方米，最多可以瞓4個人。溫泉酒店嘅話呢，多數都會將啲浴衣啊同埋去溫泉嘅用品呢就放晒喺呢度嘅。其他好似電視啊都係基本嘢啦。台上面都有呢個迎賓嘅和果子喎。玄關嘅附近呢就有呢個雪櫃同埋茶水間啦。睇埋個廁所，不過我哋應該唔會喺呢度沖涼噶啦，我哋去大浴場嗰度沖涼噶嘛。所有嘅 amenities 都喺齊度，算係好好噶啦。去日本溫泉旅館，梗係唔會錯過去浸溫泉啦。不過呢間酒店咁大，由我哋個房行到去呢個大浴場都要幾分鐘啊。呢一間嘅第一龍呢，就標榜有5種唔同嘅泉水，有呢個硫磺泉啦、食鹽泉啦、酸性綠斑泉、蟲草泉、芒硝泉，講咗我都唔知自己我講緊啲咩嘢。不過你知日本人啦，好講究，唔同泉水呢就有唔同嘅治療效果嘅。當然我就唔可以入去呢個大浴場嗰度影俾大家睇啦，唯有呢就係 cap 呢個官網嘅圖片俾大家睇下啦。佢裏邊呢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池噶。呢一度呢仲有個泳池添，果然呢佢係 target 一家大細嚟玩嘅。不過呢個泳池呢，我哋今次就冇幫襯過啦。我哋呢一個呢，就一泊2食嘅，包埋早晚餐。望下呢6部電梯呢，真係唔講得笑。呢一個嘅電梯大堂呢，就非常之和洋日式旅館嘅味道。我哋食飯嘅餐廳呢，就叫做湯之里，喺5樓嘅。個場就真係幾大啊，要轉幾個圈，仲有專人帶我哋入去用餐嘅地方。我哋呢個晚餐呢，就係日式會席料理，成個 course 叫做有16樣嘢食啦。嗱，首先嚟嘅呢，就係海鮮嘅 sashimi， 跟住嘅呢，就係用當造嘅本地農產品整嘅前菜，係啊，似係當造噶。仲有蟹，雖然我唔知道係咩蟹，最緊要好食就得啦。我諗呢，之前大家都好想知道呢一碟係咩餸。嗱，開估啦，係叫做味噌撲葉牛肉。其他嘅仲有魚肉球，有鮑魚添啊，好似好豪咁。不過生鮑應該唔係好貴嘅啫。跟住就有啲炸物咁啦。呢一個嘅苦飯呢，係即場煮咗20分鐘嘅，夠晒誠意啊！最後就梗係麵豉湯、植物白飯同埋甜品啦。食完飯啲姊妹話要去娛樂下先至返房瞓。呢一間旅館有啲咩娛樂？佢其實係有一個娛樂區嘅，係喺樓下1樓，一家大細都啱玩噶。佢有夾公仔機，又有打機嘅。我哋呢就揀咗打乒乓波，不過打乒乓波呢就要另外俾錢租拍噶，500 yen 半個鐘。玩完返去酒店啲人呢已經嚟幫我哋鋪晒床鋪啦。
咁就一日嘅完結，我哋可以休息啦。第二朝8點鐘就食早餐，大家都未執個樣，所以無謂睇啦。早餐我哋都係揀咗日式早餐，有我最中意嘅燒三文魚，其他一兜兜細細碟，好精緻。不過有樣嘢唔係咁好呢，就除咗白飯之外呢，其他啲嘢呢都唔係熱嘅。check out 呢就係10點鐘，check out 之後呢，就順便去酒店門口有一個景點嘅。呢一個景點呢，就係泉源公園，佢裏邊呢有一個間歇泉。呢一個嘅間歇泉呢，每3個鐘頭呢就會噴發一次噶啦。我去到嘅時候呢，就睇到個泉口係咁嘅。呢一度呢，有解釋到呢個泉源公園呢裏邊嗰啲鬼神八怪嘢。不過呢，我趕時間去搭巴士，就冇乜點詳細睇啦。我哋搭返嚟嘅時候嗰架道南巴士，去返呢個 JR 登別站。呢一個 JR 登別站呢，有個細細地嘅休息地方，裏邊擺咗個用 LEGO 砌嘅登別市溫泉街，好得意，好有心思。等車嗰陣可以喺度 Q 下 time，幾好啊！我哋下一站呢，就去札幌。由呢一度去札幌呢，我哋都係坐新幹線北斗7號。不過我哋去札幌嘅天氣呢，認真麻麻啦。遲啲係會有機會俾大家睇下呢個天氣幾差嘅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唔該同我俾個 like 啦〜